喺呢個時候咧，因為我哋要準備新聞啦，咁我就想請阿 Rita， 不如你先送一隻歌俾我哋收音機旁邊嘅朋友，好唔好？好。咁我咧就揀咗王菀之嘅《末日》，因為我覺得而家啲人咧成日擔心係咪真係會末日啊，或者係擔心咧幾時死啊。咁但係其實我覺得活在當下先係最重要啦，珍惜而家咧比你去擔心將來一啲未知嘅因素咧係重要好多嘅。清晨天將會塌下來吧，突然你我愛的一切未曾愛夠已火花，傳聞的審判馬上來吧，面前有數百種講法，難分真假，這末日理論像提我過得好嗎？日子若果不多了，幻想怎花？如果愛與福都躲不過，就每天都沒明天，捉緊愛人過，將生活還給我，就每天必修功課，就算知歲月無多，無憾的生存過，在愛惜中離座。已經不錯。我覺得我爹哋媽咪佢哋俾咗佢哋所有嘅愛同埋關心我，咁我覺得呢樣嘢呢係我好慶幸同埋好珍惜嘅。講真，真係含辛茹苦咁樣養咗我咁多年呢，我覺得係有責任，亦都係有一個義務係去關心翻、照顧翻佢哋嘅。如果我有能力，我都想佢哋將來係開心、舒服嘅，咁我覺得係最重要咯。蔓延世界氣氛只有沉鬱孤寡，這末日理論預言到那麼可怕，無辜或者講不上，無奈不假。媽咪好好一樣嘢咧，佢由細到大咧都教我咧乜嘢係啱，咩係錯，即係要點樣對人哋好啊，點樣去關心人哋。咁變相會令我覺得好似呢個世界都好好嘅噃。咁但係大個咗發覺，好似有啲陰暗面咁，呢個世界好似唔係我想象中咁美好。然之後啲 Miss 或者係啲阿 Sir 咧，佢哋教你哋嗰時候係教，但係可能未必係咁有熱誠啊，或者係即係私底下都 OK hea 嗰啲咧。咁你覺得佢哋唔係應該好俾心機咁去為呢個社會培育下一代咁咩？所以先發覺哦，其實佢哋都係攞份糧啫。非走不可，是非走不可，散落我銀河，萬年後沒有我，誰可救助？節目時間已經冇咗一半啦，咁我先多謝佢哋三個咧咁多嘢講，令到時間過得咁快。咁新聞之後呢，我同三位女生繼續傾偈，希望我推介嘅呢個少女故事吸引住你，繼續聽住雷霆881。香港嘅90後係擁有青春標籤定係支票？呢一張標籤有幾無敵？呢一張支票又有幾多本錢呢？90後如何？鄧健明。今個星期90後如何？咁啊有3位女同學，自己再講下自己嘅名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ita。大家好，我係阿火江嘉妍。大家好，我係阿貝鄧貝恩。好啦，咁佢哋咧3個咧，其實都係有懶音噶，改緊啦，唔好咁直接啦，好 hurt 啦。咁但係你正話介紹你嘅花名係咩？我到而家都聽唔清楚啊。阿火，
OK， 火把個火，點解你會叫阿火咧？光加熱就等於火，火加光就等於火。喂，呢個歌手同你嘅年代爭好遠噶唔喎。係，我唔知點解小學嗰陣時已經有人聽過咯。呢個花名中唔中意啊？如果唔唱首歌嘅話，我就覺得中意嘅。啊，即係你因為首歌離你太遠啦，係咪？唔係，因為我唔係幾中意光加熱咯。誒，江嘉怡，咁咧你又中意韓國歌喎？係啊，誒，點解香港樂壇吸引唔到你啊？哇！呢個問題真係好難答，會唔會俾人打㗎？講完之後，邊個打？香港係自由民主嘅社會嘛。香港唔可以話吸引唔到嘅，只不過我中意韓國嗰種 style 多啲。幾時中意呢種 style？中意到啦，係咯。你第一個中意嘅韓國歌手係邊個？東方神起，因為其實我中意佢哋把聲，同埋我第一首歌聽韓國歌係佢哋首歌嚟噶嘛，所以就第一印象會深啲咯。冇啦，就係東方神起就冇啦。冇啊，咁聽歌你第一下聽落去嗰種 feel，同埋你中意佢把聲咁就夠啦，唔使咁多噶嘛。咁但係喺香港好多歌手喺台上面都勁歌熱舞㗎，都好有節奏噶噃。其實咧唔知點解咧，我睇嗰啲勁歌金曲咧，我成日都覺得佢哋唱得好難聽。唔係，你例如咩咁難聽？係你覺得唔係因為走音啊？我中意人哋唱歌把聲穩定啲，但係佢哋唱歌成日唱到震晒咧，所以我唔係幾接受到咯。OK， 即係功力吸引唔到你啦，佢哋嘅。好，貝欣咧中意聽咩類型嘅歌啊？我就係台灣嗰邊嘅。咁亞太區啊，我哋呢一個呢班女同學。好，台灣你中意邊類型嘅歌？我比較中意嗰啲快歌，即係跳舞、電子少少嘅歌。OK， 咁香港嗰啲快歌都一樣又係吸引唔到你。因為咧，其實我係唔係淨係聽歌嘅，我要睇埋係邊個 artist 嘅，即係大家都知道我中意小豬噶啦，跟住仲有譬如好似Jolin啊，又或者係蕭亞軒呢啲，因為我咪唔單止淨係聽歌，因為佢哋有一種舞台魅力，佢哋除咗跳得好好之外，我覺得佢哋喺台上面好認真啦，即係我係唔係淨係睇佢哋唱得好唔好或者跳得好唔好，而係睇佢哋喺台上面嗰種付出。我覺得香港有啲歌手未必做得到。Rita， 你咁社會性又中唔中意聽歌嘅咧？我係中意香港樂壇啲歌㗎，我係中意香港嘅歌手㗎。哎呀，我哋終於揾翻一個，多謝你。好，你中意邊一個㗎？其實都幾多㗎，因為好似周國賢、王菀之、張敬軒嗰啲我都幾中意嘅，因為佢哋啲歌咧有陣時會俾啲共鳴我咯。可能大家生活喺同一個社會，都係呢個社會呢兩個字，幾好。我覺得你真係俾我感覺到你係好投入喺你呢個香港呢個地方。我其實好想興趣就邊個對你最大影響力，令到你嘅視野係唔係放喺自身或者自己嘅屋企，而係放咗喺出邊先噶啦。其實我都係可能係屋企媽咪嗰啲影響會多。咁我又唔係淨係話香港嘅，因為我都係即係對我嚟講，可能身邊嘅嘢咧係需要關心嘅。咁我想即係唔係淨係我自己，我想即係呢個世界係好啲啦。咁我想呢個社會係大家都可以開心啲咁生活咯。你哋兩個咧，如果即係認識佢，知道佢成日有呢個咁嘅心願啦，你哋會係點樣睇㗎？即係有個同學好偉大，即係好遙遠嘅夢想咁。即係有啲人通常嗰啲夢想，我希望世界和平，然後乜嗰啲，即係有啲難做到咯。但係即係因為始終人係比較自私啲，你要做到呢樣嘢，其實真係好難。但係有呢個思想係好嘅，咁偉大係咪先？即係我相信係人都想嘅，不過真係你好似啲輔導老師咁，係好嘅。我諗都係 DBC 同我講過呢啲事。江嘉怡就等於火。請問你有冇一把火咧？即係對香港啊，或者對你周圍嘅人與事。如果話政治嗰邊，我就係冇火噶，淋熄晒好耐噶啦，喂一出世已經冇晒噶啦。吓，咁嚴重？點解你知道一出世就淋熄咗咧？因為咧一出世咩都唔識噶嘛，之後到懂事嘅時候咧，我就成日都覺得政治唔關我事啊，我喺下低嗰啲嚟嘅啫嘛，佢啲高官做咩唔關我事噶喎，咁佢中意做咪做咯，唔影響到我，已經覺得 OK 嘅咯，我覺得。